中想過三盡未醒，兜住即成面，雙眼望住通勝。啱啱開新年輪，昨晚夢到觀音話我唔使驚，紅送我4個字，一覺醒嚟唔記得剩一半。搭車必成沙丁，如腦海繼續齊號碼，左援右你攤晒自己中過大馬，個個都話 feel 到就落，填字 feel 極都係 feel 到個月尾失落，夢到4個字，發夢發到微笑速醒，夢入面我係豪斜天光做燈引人我，現實撞正月頭埋單有冇似老闆做啊？呢個月加人工啊，參住啦！夢到4個字，望住張彩票當衝寶圖，一行4位數就係希望嘅全部。冇中獎冇風波，但有班夢中兄弟，日日落馬，日日幻想有船中都當贏。公司打卡機每日都喺度絕望 ，lunch break 識踩小飯到要慳佔浴缸。阿明話佢夢見爸爸爸爸 ，I you feel 個針喺落咗嘅掛住叉叉叉叉。命運裏樣嘢就似六合超冬糕，個個笑住領子筆，但個心早就灰晒。老婆話買馬唔中驚要最驚，你沉迷都將個家都壓埋。夢到4個字，寫到萬首都係必行。通勝話快星星，手機記錄用多過備忘友。個號碼日日變，個夢日日變，就算唔中，都話自己有種信念。夢到4個字，好似夢到人生出口，但醒返嚟地鐵，早要轉升返中環。我對就係咁用4個字，變翻套將來，用成世人追一個虛無未來。夢到4個字，發夢都發到有感情，種種其實唔緊要，只想生活有翻希望感應。阿媽話唔好再買啦，夠啦。我話你中之前點知唔會翻生啫？夢到4個字，照樣拎筆去投注站，望住裝機笑笑肯講，跟日嚟做埋有 feel。